本身咧我就冇諗住咧問我以下嘅問題嘅，不過呢位嘉賓話你又你咁樣，梗係啦。呢位嘉賓咧就係伍月彤牙醫，牙醫你好啊。你好，喂，我啲問題啊，都係一般人嘅問題嚟嘅啫，係咪先咁樣？咁所以咧，我就問下先，因為咧、有陣時咧，其實都係啊，有啲朋友仔咧問到，因為我哋有啲聽眾咧都有唔同嘅問題啦，咁樣尤其是一啲牙痛嘅處理方法，我哋較早之前有提過嘅。但係咧，我最近自己食嘢嘅時候，我都發現咧，尤其是咧，我好少食糖嘅。但係咧，我嗰次食糖嘅時候咧，我就發現我係我左邊嘅牙咧，一食咗啲糖之後咧，佢有啲真係痛痛地嘅感覺，刺痛嘅感覺。跟住我就諗緊啦，佢敏感啊，佢係一個敏感牙齒啊，定係因為佢蛀牙，所以令到佢痛咧？我點識分咧？伍牙醫，今日個鼻音好重喎，你。係啊，見到你係。如果你話主要區分蛀牙同埋敏感牙齒咧，其實敏感牙齒好多時佢哋都會係針對翻一啲凍嘢啦，或者係一啲酸嘢刺激到，先至會有一個明顯不適嘅感覺嘅。但係如果嗰樣嘢係一啲甜嘢咧，咁其實佢會比較類近係個不適係嚟自一個蛀牙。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最簡單嘅區分嘅方法。係 OK，冇錯。延續問題，蛀牙係咪一定要補牙嘅咧？蛀牙咁就要睇下你嗰個蛀牙去到咩階段啦。一般嚟講，你可以區分成嗰個蛀牙到底已經係咪真係有一個窿喺度？如果一啲得啦，唔使控埋嚟。如果佢嗰個蛀牙係一個好早期嘅階段呢，其實佢係未有窿嘅。喺一個好早期嘅階段，個蛀牙係會用一啲我哋叫做可能白點啦，或者一啲啡色嘅斑點，作為一個蛀牙嘅症狀。但係隨住個蛀牙一路你可能冇理到佢，佢就會慢慢就真係食咗一個窿出嚟。咁當佢去到一個真係有窿嘅 stage 呢，咁就一定要補啦。但係你啱啱提到嘛，佢一開頭時候得白點同埋斑點嘅啫嘛，佢未蛀噶嘛。即係我喺個腦海裏邊咧，我係停留咗喺小學嗰個階段，就係有條蟲喺嗰個牙嗰度入咗去啦，或者出翻嚟啦，佢好開心咁樣快活咁樣成長啦咁。咁我就話，如果佢得白點同埋斑點，咁我點樣處理佢啊？喺嗰個階段嗰陣時，其實有好多方法去將嗰個蛀牙逆轉翻嘅。譬如話，我哋可以用一啲搽藥嘅方法，譬如搽一啲氟素啦，或者牙膏入邊其實都有嘅呢一種氟素，其實係可以將嗰個蛀牙逆轉翻，變翻做一個正常牙齒嘅質地嘅。但係當佢真係爛得太緊要，去到有個窿呢，呢個方法就唔得啦。OK，冇錯。我以下嘅問題咧，我相信都係會俾伍牙醫鬧嘅，或者係話嘅。不如唔好問啦。我未講完啦，但我會照問啦。喂，咁但係其實蛀牙即係咩啊？蛀牙即係咩啊？蛀牙即係咩呢個問題？因為蛀牙我哋就係諗係個有蟲咯，細個時候嗰個想法啊。蛀牙其實你可以簡單啲去理解成就係你個牙齒個質地嗰度出現咗一啲轉變，因為正常嘅牙齒其實佢應該係有一層我哋叫珐琅質、象牙質，然之後入邊就係一啲我哋叫做牙髓啦。當有蛀牙就代表呢一啲牙齒嘅組織其實受到一啲細菌嘅侵蝕，有一個影響喺度。咁你咁樣去理解，其實就叫做一個蛀牙咯。係嗱，又可以因應住啱我所講嘅，去翻今日嘅話題啦。點解咧？因為你啱啱所講嘛，有陣時可能啲含氟素嘅牙膏啦，其實都可以處理得到、逆轉得到，甚至我見到咧，其實一坊間都有啲係預防蛀牙嘅牙膏。因為我就係本身同即係伍牙醫講，我今日講下咧，因為大家都有陣時都會問點樣去揀牙膏啦咁啊。咁如果你啱啱所講嘅時候，咁我咪真係揀一啲。我唔知嚇，係咪有啲叫做含氟素高啲嘅牙膏可以俾我去揀，跟住就可以讓我嗰個蛀牙都逆轉啊？其實就一般，如果我哋喺度揀牙膏嗰陣時咧，大部分其實我哋喺香港買到嘅牙膏咧，其實佢都會有呢個我哋叫做氟素嘅成分嘅。而氟素其實就正正係牙膏入邊其中一個最重要嘅成分。因為好似我哋頭先講啦，你用氟素其實佢可以幫你。如果真係有蛀牙嘅話，可以逆轉呢一個 process。而氟素本身其實都可以幫大家口腔入邊將嗰啲殺菌、將嗰啲細菌盡量去清除啦。冇錯。咁其實正常我哋如果喺香港買，除非係一啲我哋叫做相對外地引入嗰啲，譬如一啲草本牙膏嗰啲呢，就可能冇。但係大部分喺香港買到
正常嘅牌子其實都已經有呢個成分㗎啦。咁我哋係咪？因為而家可能好多朋友都會用啲草本啊，或者係真係，同埋我見到啲牙膏係講到明唔含氟素噶嘛。咁我其實係咪應該揀翻啲含氟素嘅牙膏咧？呢個係我哋會比較建議嘅做法嚟嘅。而氟素嗰度其實一般我哋會需要就翻嗰位病人啦，或者嗰位小朋友啦，佢哋嘅歲數，然之後去揀翻一個相對氟素含量嘅牙膏。譬如小朋友個劑量就要相對少啲，大人就佢有一個劑量就大概係1500左右嘅氟素含量。而你話需唔需要揀啲特別高嘅呢？係有呢一種嘅，但係呢一種嘅牙膏通常都係 for 翻一啲可能蛀牙風險好高嘅病人。譬如有啲病人佢口水特別少，佢個口好容易會乾，導致到佢好容易會有蛀牙嘅呢啲病人，我哋就會建議佢用一啲好高濃度氟素嘅牙膏。但係如果你話一般普通成年人，其實就揀翻一啲一般市面嘅牙膏已經好足夠嘅啦。係，我就有啲奸嘅。咁如果我真係好唔想蛀牙，我好驚蛀牙，咁我一路都係想搽同埋食添。對唔住，其實用一啲氟素高嘅牙膏咁咪得咯。咁我唔可以 keep 住用嘅咩？咁呢個就要去諗翻，其實用嗰啲高濃度嘅氟素牙膏的而且確可以降低到個風險。但係個前提係你用嗰啲牙膏去刷牙嗰陣時，你所有 cover 到嘅位你都要清潔到。譬如如果嗰個位置係一啲牙縫嘅位，咁你齋靠刷牙其實係清潔唔到噶嘛。咁就算你用一啲高濃度嘅牙膏，你根本冇刷到嗰個位，其實 at the end 你都係會有蛀牙咯。咁所以嗰個只可以話係一啲輔助性質嘅一啲工具，去令到你盡量減低個蛀牙嘅風險。但係始終最重要個位都係要做翻好一個日常生活刷牙、牙線啊呢一啲措施咯。咁小朋友點解唔可以？因為小朋友成日蛀牙嘅，我就係話啦。咁如果佢哋有陣時候，因為譬如我小朋友咧都係用一啲特別啲嘅小朋友牙膏啦，佢哋叫做咁啊。冇錯。但係我成日都覺得佢清潔唔乾淨嘅，即係第一咧，即係唔好意思，我啲阿媽上身，即係第一就係佢冇乜泡啊，係啦，佢刷嘅時候冇乜泡啦，咁我唔知佢究竟本身嘅牙膏冇乜泡，我有一次都忍唔住用佢牙膏，係咯，但係佢隻牙膏真係冇乜泡嘅喎，係啦，佢係士多啤梨味嘅。跟住而家流口水添，士多啤梨味嘅牙膏啦，咁擦落去又冇乜泡啦，咁跟住同埋因為佢唔係一個叫做薄荷，個感覺上咧，我哋成日用薄荷就好似好似再清潔啲啊，乾淨啲，其實可能係清新啦，係啦，其實應該唔關係，同嗰個乾唔乾淨，係真係唔關事，其實真係唔關係，冇錯。咁我就話咁，如果我都真係好怕小朋友，其實佢會蛀牙，咁我用翻大人牙膏又得唔得咧？但係你啱啱提咗一樣嘢，其實小朋友仲細啲嘅少啲氟素嘅牙膏噶嘛。最主要就係因為小朋友好多時佢用牙膏去刷牙嗰陣時，佢會無可避免地有啲牙膏吞咗。係啊，當佢一吞咗落去之後，因為佢哋小朋友好多時佢嗰啲恆齒其實仲係一個成長緊嘅階段，佢仲喺佢嘅牙骨入邊。如果呢個時候我哋攝取咗過量嘅氟素呢，係有機會影響到佢嗰隻恆齒，到時生出嚟可能會有啲斑點啦，可能會有少少畸形嘅牙齒啊出咗嚟，咁所以點解細個嗰陣時我哋會盡量建議佢哋揀翻一啲低濃度少少氟素嘅牙膏，就係呢個原因咯。有冇話幾多歲以上開始啦，真係可以用翻啲大人嘅牙膏㗎？一般嗰個所謂生長牙齒嘅呢個階段呢，會喺大概8歲打後，佢哋就可以慢慢轉翻做一啲成人嘅牙膏㗎啦。因為喺8歲打後，佢哋嗰個牙冠牙齒嗰個生長個發育其實已經接近完成，所以喺嗰陣時 touch wood 真係有少少牙膏吞咗落去，對於個牙齒發育個影響都會相對細好多咯。係，因為除咗對小朋友之外咧，因為我哋譬如啱啱就係牙醫所講，其實而家坊間大家買到好多都係含呢個氟素嘅牙膏啦，咁啊，但係本身氟呢一樣嘢或者含氟嘅牙膏咧，其實除咗對小朋友啦，或者係過量攝取啦，咁其實有冇啲朋友仔或者要特別唔好用啲氟素嘅牙膏咁樣㗎？如果你話唔用氟素牙膏嗰啲，其實就暫時呢一刻我諗就比較少，亦都未諗到有。但係你話如果係真係揀牙膏嗰陣時，我哋通常會建議可能2歲前嘅小朋友，咁就盡量直頭牙膏都唔好用。好似我哋最一開始講，可能佢嗰啲口腔衛生、日常生活嘅清理，就用翻啲可能毛巾啊嗰啲去幫佢捽嗰幾隻牙，其實就已經 OK 噶啦，就唔需要去用到牙膏咯。係，喂，我最後問翻一個最基本嘅問題，
其實刷牙係咪一定要用牙膏㗎咧？最驚，因為咧嗱，點解我咁樣問咧？真係有專業人士同我講過係唔可誒，其實佢問我，佢反問我，佢點解要用牙膏刷牙咁樣反問我？跟住我話吓，咁咪乾淨㗎嘛咁，跟住佢話其實用清水都好乾淨㗎咯喎，用清水加牙刷咁樣。咁呢度到底我哋刷牙需唔需要用牙膏？我哋就要理解翻到底牙膏入邊最重要嘅成分係咩？氟啊嘛，唔成集講完啦，係咯。咁你用清水刷牙，其實我哋可以同大家講，我哋而家香港嘅清水其實佢都有少少氟素嘅，只不過佢嗰個濃度係好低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單純你用一啲清水去刷牙，咁我哋絕對係唔建議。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個氟素濃度太低，佢做唔到預防蛀牙嘅呢一個重要嘅作用。咁你齋用牙刷去刷咧，好多時淨係可以將啲牙菌膜移除。咁你呢一樣嘢係可以預防到牙周病，但係蛀牙嗰個位咧就做唔到啦。哦，OK， 好，咁我今日淨係問咗呢一個嘅即係含氟嘅牙膏啫，仲有咧市面好多牙膏噶喎，睇有機會可唔可以再去講？唔該晒，552，下次再傾，拜拜，拜拜。